似喎。今日同大家一齊去法國嘅阿爾卑斯山滑雪。如果你想知道日本嘅滑雪文化同埋歐洲嘅滑雪文化有幾唔同呢，你就記住睇到尾啦。我哋今日嚟呢度法國滑雪，呢個場係叫咩名呢？你講下。Alpe Dris。未必啱㗎。係啦，係冇人識讀嘅呢個名。一講喺歐洲呢，個個淨係諗起，哇，瑞士好鬼貴㗎。其實咧，法國嘅規模係更加大，價錢更加平，而且咧全部都係 ski in ski out 噶。嗱，我夠膽講咧，其實同日本係差唔多價錢嘅啫。嗱，基本上咧個纜車啊就喺正你門口嗰度。喂，佢企住咧喺人哋隔離嗰個露台嗰度經過，乜都睇得好清楚喎。你喺前面嗰啲人啊，吊住喺背，好驚喎真係！我哋嗰個村莊嗰度就好大霧，諗住今日實唔好玩啦。點知上到一個車 lift 一個咧，萬里無雲，下面變咗個雲海喎，好靚喎！哇，好靚啊！下面有雲海，因為滑雪嘅其中一個好處就可以上高山睇風景，真係好靚。哇！今日好 relax 喎，好勁啊！但係可惜我自己得自己孤獨的攝影師，又冇人可以揸機影我。好，應該得返一個嘅，因為佢哋去咗食飯，咁我時間咧，我哋上嚟呢個幾多米啊？去到差唔多最高嗰度啦。如果下邊嗰個話，嗰個雲海好勁啊！呢個山好靚，你挑戰呢個黑線啊！黑線我要收埋呢個機，因為係冇可能揸用機畫黑線。呢個就係黑線，黑線嘅水平面同埋咁樣係斜度。睇下後邊啲人。嗱，而家係水平面。惡上去先見到有人。同樣嘅斜度，相比日本厚厚嘅粉雪咧，阿爾卑斯山嘅雪量冇咁多，更加冰，更加硬，而且咧係冇用機器壓雪㗎。你見到地下一嚿嚿嗰啲咧小饅頭，俾人鏟起咗嗰啲雪咧，啊就要靠你自己嘅技術去突破呢個唔平整嘅斜度啦。真係不得了，中間有個島喺度喎。嗰個島咪島嚟，係對面個滑雪場嚟嘅，有條纜車喺上面嘅。我哋住嗰度咧就喺淹沒咗入喺個雲海入邊。日本滑雪場好似北海道二世古咁咧，去到山頂都係海拔1200米啫，所以玩好多咧樹林滑雪嘅。咁去到法國就完全唔同景觀啦。過咗2000米之後咧就唔會再有樹生長噶啦。如果一個唔好彩唔好天咧，就會出現呢個 white out 嘅危險現象，係完全乜嘢都睇唔到，上天下地周圍都白蒙蒙一片嘅。下邊就係嗰個雲海嘅霧啦，而家大家一齊衝落去攀添啊！乜都睇唔到，個能見度係0啊！憑感覺滑雪，你一見到前面一尖鋪嗰啲綠色柱咧，就追住嗰啲綠色柱滑，係啦，就自然會去到終點站噶啦。滑慢啲，唔好撞到人啊！見到人㗎啦會，地下滑好近先見到咯。好刺激！佢哋第一次話好驚啊 ，Yellow。我唔驚啊，我有少少滑雪恐懼症咧，咁樣兜住我睇唔到啲嘢，又好唔舒服啊！我想話個人。好正㗎都，好玩㗎，睇唔到都好玩。哇！知唔知我去滑雪最重要係咩啊？就要買張貼紙啊嘛。Yannis 揀咗呢一個，有個法國旗喺度。寫住呢個點讀啊？讀多次你聽下。我今日食芝士泡飛，我可以飲咖啡啊。喂，食呢個藍色好唔好啊 Smoothie。咩啊？藍色喎。Smoothie。呢個黑色咧 Smoothie。啊 Smoothie。Smoothie 啊，好食㗎。呢度啲餐廳咧，全部啲狗狗入得。Yannis 抱住 Coco 去攞嘢食。喂，Coco 係芝士食啊！我要吃的。
狗都唔食啊呢個，食啊！嗰個係發毛芝士啊，所以狗唔食啊。呢個邊個食呢個？佢呢度咧有啲肉啊、沙律啊、薯仔啦，仲有個兜兜咧，唔知點樣自己玩嘅喎呢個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芝士已經係滾咗啦。點樣滾嘅呢個黑人啊？跟住咧點搞咧？可唔可以倒出嚟啊？黐住咗嘅咯喎。跟住咧就揾個鏟鏟起佢，哇！食得，切開佢。跟住咧薯仔就整落去，搞掂。呢個 OK 啊，呢個。搞掂。唔好掂呢個碟啊，就呢個碟。哇！薯仔都滾㗎。呢啲 ham 咧擺喺上面煎下佢先。阿媽就整啦，已經整備好晒。個兜兜擺翻落下邊。哇！佢撈定另一個落去啊！咁醒嘅？呢個 ham 煎香咗，出晒煙。咁係咪撈埋啲薯仔食啊又？但係你嗰個有冇用啊？冇啊冇啊，但係你冇位咯喎。俾我啦。喂，你哋冇個板啊？啱啱俾我，揀一個俾我。會唔會太滯咧？喂，可唔可以 show 俾我睇下啊？隔離嗰個咧，中間嗰個咧。中間。哇，係喎，仲有嗰個咧。點解你要咁多個？哇！因為咧小朋友嚟玩呢個 Cooking Mama 咧，唔使玩手機都幾好，亦可以 spend 佢啲時間。好玩。呢個係好似外國嘅韓燒，再加埋瑞士燒咁樣，都幾好。笑咧，食飯啦，食飯啦，食飯啦。係喎，出嚟玩係真係笑樣喎。Margaret 上車啦，就咁企喺度就呢個纜車，你驚唔驚啊？我真係打票。好驚我都，可以搭車喺呢度嘅。啊？喂！呢個仲驚過坐車 lift 啊，因為做乜嘢？驚到踎低，偷渡咁啊你！驚到踎低啊！帶爸爸行落去啊！係，我哋行翻落去酒店。Coco， 法國無論餐廳或者酒店都非常歡迎你帶埋隻狗去，因為佢哋嘅文化咧就係當隻狗係屋企人一樣噶。Coco，好中意喎，原來。Coco 已經習慣有呢個雪地啦，佢覺得冇問題，自己周圍跑好開心。好中意啊！所以今次特登由英國揸車過去法國，就可以載埋我隻狗過去啦。咁同狗狗去旅行呢，之前諗就諗得多啊，咁而家佢一齊去嘅都幾特別嘅體驗嚟嘅。好好笑啊佢！Coco 呢度，Coco，誒 OK 喎，時親，Coco 過嚟，喺度擒山啊佢。我可唔可以試落去啊？唔得，佢整親㗎，慢慢行。Margaret 過線唔線？哇，好靚喎！Coco 都覺得好線，好笑啊佢。你睇下 Coco 好好笑啊，佢打側行。有一個人碌咗落去喎，我整爛條褲啊你！哇，停唔到，停咩？停啊！哇，你哋撞啊喂！哇，救命！救命啊！我停唔到啊！好好玩啊！我下次喺呢度試下。滑雪啊！我哋滑完雪落山啊，梗係唔係啦，而家係陪 Coco 啊，所以行翻呢個21年發嘅灣落山。嗱，滑下雪咧，去到呢間法國小鎮嘅診所，大家睇下後邊係貨倉
同埋山同埋後邊係乜都冇嘅，就係帶 Coco 嚟呢個小鎮滑雪下邊山腳嘅小鎮嗰度咧睇獸醫。因為我哋咧翻英國之前咧要叫個醫生幫佢檢查完之後，再幫嘢食粒杜蟲藥，咁啊吸咗個印先可以帶翻去英國。咁我要但係特登揸1個鐘頭車來回2個鐘頭，但係嚟睇醫生。睇完出嚟啦，執咗 Coco 食粒藥，好 Q 大粒藥嘅，咁啊成為50歐。嗰個獸醫咧喺佢個 system 度填啲文件，簽個名，食粒藥，咁啊搞掂啦。咁50歐都 OK 嚇，真係唔算貴嘅，合理價錢。入邊佢都搞成20分鐘嘅，因為都幾多文件你睇下。但重點係我哋要好多時間嚟陪佢睇醫生咯。咁係冇辦法，你去啲山卡拉地方，你去巴黎咪唔使咯。咁啊係，同埋聖誕節啊，聖誕節咧，佢好多已經係放咗假啦啲醫生。我哋酒店附近都冇，啲醫生已經放晒假。咁變相我哋要去到遠啲嘅地方，咁啊冇咗2-3個鐘頭滑雪時間，就陪 Coco 嚟睇醫生咯。睇完醫生，去超級市場行下，5個9.99，法國蠔咁大盒咪嘛？原來啲蠔可以就咁擺喺度賣嘅咩？唔使雪住噶。佢呢度咧有個咁嘅嘢咧，係噴啲水蒸氣出嚟，嗰又有啦，你睇下幾靚。好似好高，好似好高級咁樣即刻。好 fresh 嘅呢個。哇！即刻好似勁好多。哇！番茄好咁大靚啊！一手不能掌握嘅番茄，你睇下。我知唔知點解啊？佢咧因為批少啲皮咯。呢個係 E 級番茄。呢個批皮唔級啊！呢個仲唔係 E 級嘅，不能一手掌握，同個頭一樣咁大。有幾個喎？幾個都係 E 級喎，你睇下。喂，呢個金沙好靚喎，可以買嚟送俾人做送禮喎。聖誕樹嘅金沙。但係已經聖誕已經係過咗咯喎，所以特價。Linda 聖誕老人，咁多個其實喺度。有呢個法國兩餸飯啦。嚟到法國，你知唔知要買咩嘢？就係買法國嘅香檳啊！呢個係咁大支喎，1.5 litre 喎，71歐啫喎。係咪啲比賽員攞嚟周圍噴嗰啲嚟㗎？呢啲係。哇！呢度啲酒咧多到咁嘅情況啦，0.5倍都影唔晒。呢啲係全部都紅酒，好似去咗酒莊咁樣。香港嗰啲酒店嗰啲酒鋪嗰啲。仲有法國最好咧，就係咧。帶狗入嚟冇人嚟喎，啲店員同我，哎呀好得意啊，同佢講哎呀好得意啊，咁樣喎，係你人入得地方咧，狗就入得噶咯喎。係好正，帶嚟食飯咧，完全唔使擔心。驚係唔帶得佢去啊咁樣，而家咧周圍帶佢去，好多人中意狗喎。嗰啲 waiter 就哎呀好得意啊，請食嘢咧。係啊，好搞笑呢度。對狗幾好呢度。我哋今日喺隔離嗰個新場叫 Last Two Apes， 因為成個阿爾卑斯山咧好多山脈起伏㗎，咁所以其實佢唔同山頭咧都劃咗出嚟唔同嘅滑雪場。咁呢個 Last the Apes 咧，其實喺我哋個 Address 隔離揸半個鐘頭車就去到㗎啦。咁所以兩個玩晒都好方便嘅。3200米山頂。周圍都係阿爾卑斯山嘅山脈啊！你有冇呼吸困難啊 ，Margaret？ 3000米喎呢度，少少係嘛？喘氣係嘛？呢度，喂，你頭先喺上面嗰個山頂度落嚟喎，得唔得啊？藍線喎，好呀，成功！好啦，去啦，又吹啊呢個嘢。我嘅嘢嚟嘅，我係個人嚟嘅。咁呢邊有咩好呢？就係我去過之後呢，發現更加適合推薦俾大家香港人。我哋原本個 address 咧就出名斜，有全歐洲最斜嘅黑線。咁呢邊呢，就出名平啊。咁啊，山頂3600米去到山腳2000米呢，全部都係藍線嚟嘅。咁啊，大家非常爽滑，非常開心，好 relax，冇壓力嘅。咁啊，唔使又話哇好驚啊！呢度好斜啊，跌親啊，又要逼佢啊，嗌交啊咁樣啊，嚟出嚟玩幾開心啊嘛〜
另外歐洲同日本最大唔同咩呢？就係呢個滑雪場真係好大嘅。嗱，頭先 Aidrace 嗰度呢，就250公里嘅雪道長度，咁啊做個比較啦。去日本二世古最出名最大啦，係咪？咁咧總共嘅雪道啊，即係俾你滑到嘅距離呢，係50公里。咁呢邊 Last Alps 咧又有200公里，即係我哋半個鐘距離兩個加埋呢，有450公里。基本上你係一個禮拜冇可能滑得晒嘅。如果已經過咗初學喺山腳掙扎嘅階段，開始有翻啲速度呢，咁呢度9倍嘅 size 呢，你就會滑得好開心啦。呢個係公園嚟嘅，有唔同嘢玩嘅。我哋而家咧有一個奧運大回轉啊，有個起步點喺度嘅。係啊，你係跟住嗰啲柱 S 滑㗎。我有啊。你睇下人哋咁樣 S 滑㗎，你直衝嘅。我有滑。佢全部犯規喎。我有 S 滑。你都冇跟住 S 滑。我有啊。我有啊。好啊。我哋朝頭早喺個 Last Alps 嗰度滑完雪啊嘛，夜晚咧又揸車酒店，已經經過好大個呢個市中心喎，好似去咗布吉定嗰啲泰國嘅布吉同埋芭提雅咁樣噶，係好我諗成200-300米都有，兩邊都係鋪頭嚟嘅，好多餐廳嘅。大個嗰個我哋嗰個去咩名啊？嗰個叫Aidrace 係啦，呢邊正啲啊！要嚟一嚟呢邊，唔好去嗰邊。連呢個賣 souvenir 嘅鋪頭都好大間，兼好多人，好熱鬧呢度。影咩？啲港女又睇水樽啊！佢話好靚喎。其實我係唔用嘅，不過我係覺得好靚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好靚，同埋出邊買唔到嘛，即係一個幾好嘅 souvenir 嚟嘅。係啊。同埋最緊要咧，佢唔貴喎呢度咧，呢個水樽係22歐啫喎，23歐，即係200蚊，淨係買個貼紙都抵啦。我哋食咗幾日瑞士火鍋，今日終於食翻法國菜，有啲洋葱湯。我唔客氣啦。係，快啲嚟 ！Margaret 你係咪好想食啊？我叫你點埋先喎。好味㗎，你試下。你睇。cheese 嚟嘅喎。特別係嗰隻好多水。呢度有蝸牛食，佢呢個蝸牛好似香港嗰人嗰個咩尖沙咀嗰間茶餐廳嗰間個蝸牛。大家成日都日本滑雪啦，覺得歐洲滑雪會好貴㗎。咁其實我哋今次咧滑完之後，公開下我哋嘅使費啊嘛。我哋住酒店先啦，住酒店就 around 你住1000蚊一個人啦，有上有落啊，睇下你住幾貴幾靚。但係1000蚊咧，一個人咧平均一日咧已經係非常 OK 有埋早餐㗎啦，就即係唔會話再湊啊咁。記住係1000蚊一個人啊！一個人啊，兩個人就2000蚊㗎啦。三個人3000蚊。咁如果早啲 book 咧，就越早越平。咁跟住食飯咧又係豐儉由人啦，但係我哋 on average 都係25至35歐一個人咯，即係晚飯。咁早餐咧由酒店包咗啦 ，lunch 就都係10零蚊、10零歐啦，即係百零蚊港紙。其實絕對係正常香港食飯嘅價錢，絕對唔係話貓幾倍啊，拖到你頸血啊咁樣。咁25即係英國打8折。係啊，35歐我覺得真係300蚊都係好 decent，坐喺度傾幾個鐘頭偈，有埋嘢飲有埋嘢食，咁我覺得 OK 嚟嘅，到300蚊旅遊區喎，喺正山上面喎，即係你係 ski in ski out 一上到落去，放低個板去隔離餐廳就有飯食㗎咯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正常價錢。咁呢個雪票咧就大人係66歐，即係600蚊港紙。咁日本咧就都要400-500蚊咁樣嘅好似。咁所以貴少少，但係呢個山好大喎，人哋有成50-60條嗰啲
嘅 chair lift 啊 cable car， 你見到咁多人做嘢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合理嘅，即係好多人做嘢，成個山又有救援包埋救援，如果你有咩事救埋你落嚟，其實包埋保險噶咯喎，已經唔係淨係 operate 個 chair lift 喎。咁所以其實都好多嘢做嘅佢哋，即係冇白收你嘅，我覺得嗰個錢都絕對唔貴嘅。其實我覺得係，即係咁多人做嘢，咁你20蚊 lunch 30蚊晚飯50蚊加埋60蚊雪票81蚊81歐，即係1000蚊，加埋酒店1000蚊，即係2000蚊一日，係咪咁計啊？嗯，係啦，咁就冇其他使費啦。 Per person，如果你有晒 gear 嘅話，咁 gear 咧租 gear 係幾錢咧？幾錢啊？我諗40歐一日到啦，40歐一日，即係400蚊啦，你當2400蚊一日，玩足全日啦，乜都包晒啦已經。咁去旅行嚟講又唔係好貴喎，你覺得點樣？我覺得幾好啊！食完可以做下運動，係，我又享受下大瘦咗個自然圈。係，除咗玩得開心，有靚風景睇，仲有健康兼減肥。嗱，除咗搬行李最辛苦之外，搬行李都係其實成個 trip 都好開心嘅。呢度咧就係練氣嘅，搬行李就練力嘅。係啦，係啊，所以乜都有練晒，乜數都練埋，非常好。咁同埋啲小朋友咧一齊而家玩下幾好。我哋有其他 family 啲小朋友一齊玩咧，咁啊帶即係啲小朋友好開心咯，全部都。好玩。如果帶佢哋行街睇嗰啲古蹟名勝咧，佢哋係好有活動量，啱唔啱？係啊。呢啲活動下幾好。唔係啊，一個小朋友自己滑雪咧就話得未啊，走得未啊？有2、3個一齊玩咧就好開心啊！一個小朋友咧，記住 book 佢哋嗰啲小朋友教練團全日嘅，咁佢有幾個小朋友陪佢玩㗎啦，玩足6日係300歐，平過托兒所。係啊，係跟住咧啲媽咪可以飲下咖啡咯。你唔好理學唔學到，咁佢有班小朋友陪佢玩足6日，又有個人幫你湊住，咁就好 good 㗎啦已經。係啊，學到少少 OK 啦。係。你睇佢都好開心嘅，睇下老豆。帶我啲狗嚟啲。老豆都好開心啊！如果有狗咧，記住帶佢嚟法國係好歡迎狗啊！隻狗去邊度都冇人理你。係啊，去餐睇下廳。你，佢都好得意，可唔可以同你影相？係啊。今次發覺滑雪完咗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。拜拜。哇！